我諗今日舊約新約聖經所講嘅都提醒我哋一樣嘢，就係仔女喺父母嘅心中係幾咁重要。聽話好唔聽話好，乖好唔乖好，父母嘅愛咧都唔會因為咁樣而改變。所以我哋睇到同樣天主對我哋嘅愛咧，比父母對我哋嘅愛係更加緊要。雖然咧我哋都麻麻地聽話啦，時常都聽完就算，做咗就好似交數咁，唔係真係用一份愛心去回應天主對我哋嘅嗰份恩賜。罪惡使到我哋自己時常選擇離開天主，唔做佢要我哋做嘅事。但係我哋睇到喺耶穌嘅心目中，不論我哋點嘅情況，佢都會用佢嘅能力去幫助我哋，使到我哋能夠得到真正嘅生命。所以藉著今日嘅兩篇聖經，讓我哋好好咁去反省同埋改善我哋對主嗰份嘅關係。